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嘅金錢以外同你 talk。喺呢個時間呢，我哋係講緊一個課題呢，就係聖臉報與聖經中的耶穌。上一集呢，陳教授啦就已經同我哋分享咗呢，喺一啲嘅科學嘅印證上邊呢，喺報啊、血跡啊同埋嗰個人像呢裏邊嘅一啲發現。咁而上一次喺嗰度呢，亦都交代咗好多嘅資料啦。我哋今次呢，就想再深入啲去睇一睇呢，喺呢啲嘅證據當中呢，其實顯示咗耶穌喺整個苦難嘅過程中呢，其實佢係受咗啲乜嘢嘅痛苦啊。咁之前呢，我哋都有大家傾過啦咁亦都有我哋兩位我哋活水嘅阿 Rosa 啦，同埋阿余向明一齊，我哋大家傾過呢。其實阿教授呢就揾咗7個唔同嘅呢個項目出嚟呢，係睇到喺耶穌喺呢個過程中間不同嘅苦難，佢嘅痛苦嘅。即係喺呢個過程中間呢，其實第一個呢就係耶穌受咗好嚴重嘅鞭打。其實喺呢方面，喺聖臉報係點睇到耶穌有受到點樣程度嘅鞭打呢？如果喺睇個臉報度咧，睇佢個鞭痕咧係好多嘅。當然個鞭痕未必一定喺塊布度睇到啦，淨係上身後邊夾埋咧已經300-400個鞭痕。咁如果再夾埋側跟咧，估計大約係600個鞭痕嘅。咁當然可能會更多，因為有啲打落去未必個布度睇到痕嘅。咁即係最少已經係600幾個一個鞭打嘅傷痕。而呢個鞭打傷喺邊度呢？全身都有，上身、下身、背脊、手、前臂、小腿、大腿，成個身都係密密麻麻嘅鞭痕。而呢個鞭痕裏邊呢，就唔係淨係一個鞭，個鞭本身咧係綁咗啲岩喺最邊嘅，從個布睇到嘅。咁呢個岩插落去呢，就真係皮肉都割開嘅，嗰個痕跡就係睇到。係打得咁多鞭嘅，咁點解打咁多鞭咧？如果再睇翻聖經度就話咧，如果釘十字架應該係一個所謂虐待嘅情形啦，係虐待咧就越長時間越好，但係即係死嘅時間應該係好長嘅。咁我哋點知道釘十字架死嘅時間要好長咧？我哋睇翻彼拉多就知啦。啲人話俾彼拉多知耶穌已經死啦，咁3個小時就死咗。彼拉多好驚訝，係咁快點會死㗎？唔知驚訝，仲要叫人哋睇下佢係咪真係死咗。咁所以從嗰度我哋知道釘十字架本來係可以好長死嘅，但係佢係已經打到半死㗎啦。咁所以佢係3個小時就死嘅，所以打得好嚴重先至會死嘅。咁所以喺呢一方面呢，其實大家都會即係由陳教授呢，佢呢個嘅分析裏邊呢，從聖臉報裏邊呢係睇到耶穌當時呢係真係受咗一個好嚴重嘅鞭打，呢個都唔係好普通嘅鞭打啦。咁而呢個係令到佢喺後邊嘅時間亦都能夠印證翻佢可以咁短時間就已經過身啦嚇。我哋睇到個耶穌全身被鞭打啦，就點解要睇翻呢？就睇翻我哋嗰個人，我哋犯罪係用我嘅身體嚟犯罪。咁個身體係天主俾我哋一個好靚嘅一個禮物，但係我哋用身體嚟犯罪。正如花地瑪聖母顯現嗰陣時咧，就提醒人唔好再犯罪，因為犯罪太多，而特別提到嘅係肉體嘅罪。佢話好多人嘅靈魂喪亡嘅原因咧，係肉體嘅罪惡，而並非其他原因。呢個正係應驗咗而家好多罪都係肉體嘅罪。人將嗰個性一個本身係一份禮物嚟嘅，喺天主創造人類男女喺婚姻裏面祝福。但係我哋將呢個肉體攞嚟犯罪，將性只係變成一個唔係建立家庭，只係為咗享受。當咁樣做嗰陣時咧，破壞咗個家庭，將人嘅家庭破壞咗。咁即係好似一個罪惡，佢會破壞咗個家庭，破壞咗我哋嗰份愛，如同一個身體係好靚嘅，打完之後
好醜樣。啲耶穌個痛苦有兩方面嘅，一個就係話因為我哋肉體犯罪，所以耶穌個身體為我哋每一個人願意個身體俾人打。而另外一個含義就係話，當我哋犯罪嗰陣時，我哋用肉體嚟犯罪，唔知道自己犯完罪嗰陣時幾難睇啊！但係你睇到耶穌個身體本來係咁靚嘅，當佢邊個頭人邊打之後咧，已經冇晒俊美，冇晒華容，係一個人掩面不顧嘅人。如同當我用我嘅肉體嚟犯罪，我嘅肉體係自己整污糟咗，係好喺做嘅將嗰種醜陋。咁耶穌願意將佢嘅華麗完全放棄，而且今日佢同樣喺聖體裏邊放棄咗佢所有嘅光榮，乜嘢都冇，一個坦白嘅身體去繼續俾我哋睇到我哋罪惡，將我哋嘅華麗全部都冇晒。我都未見過咁樣打法，由頭到腳都打得有邊痕，佢點打得到啊？淨係個面冇邊痕啫，即係由個身打落個腳嗰度，個邊架打因為佢綁住佢就痛起上嚟，乜因為由腳都有傷痕喎，即係身上邊嗰度。你睇基督苦難嗰陣時就係綁住前邊打後邊，跟住反轉身反轉出去。咁樣啊？但係唔係我即係我好奇，點解即係係咪規矩要即係佢啲條牌要打到你全身都係咁慘？規矩唔係咁樣，因為當時比拉多要放佢啊嘛，先至要打完咁啊嘛。係點解打到成咁？因為呢度所睇到嘅就係話，比拉多明明見到人釘十字架冇咁快死噶嘛。比拉多咧，當耶穌去鞭打完之後，佢拉佢出嚟嘛，佢話看這個人，佢其實就係想睇下，你睇下，你有對佢有咩深仇大恨？你睇下我已經打到佢咁啦，佢就係咁嘅意思。即係打。比拉多係叫佢哋特登打得緊要啲，等你唔好整死佢。係啊。哦。等佢唔使。係啊。去唔好判死刑。係啊。佢即係俾嗰啲人睇到，啊！你應該泄到你心頭之憤啦，我都打到呢個人咁咯。陳教授，你講完第一個，頭先講呢一個嚴重嘅鞭打啦，咁跟住咧，你有帶到第二個 topic 嘅就係耶穌係赤裸住身體嚟受難。其實呢點你點樣去考證出嚟呢樣嘢？嗰個臉布嚟講，佢身體嘅傷痕咧，即係佢唔係着住衫啦嚇，咁着住咁呢個對於一個囚犯嚟講咧，係一個侮辱嚟㗎，即係佢唔會俾你着住衫咁樣去受難。咁個臉部嗰啲傷痕咁樣咁深，你都會睇到。如果着住衫就可能打落去都會好啲，係咪？但係似乎其實，如果佢係一開始就已經即係判佢去釘十字架嘅咧，佢其實可能唔使打咁多，係嘛？即係呢個倒翻轉頭講就係話，其實佢受嘅似乎多個係雙重嘅傷害嚟，直頭係啊！係咪？係直頭係啊！因為如果佢諗住釘十字架，比拉多判咗釘就算啦。但係比拉多因為想放佢啊嘛，咁所以特別要打得重啲。咁而赤裸住身體呢一個其實係一個侮辱。應該係一個侮辱，因為聖經度都有提到佢係脫去衣服，即係釘十字架先至脫去衣服㗎。咁打完之後係點樣就唔知道啦。但係釘十字架一齊脫去衣服㗎，身體赤裸㗎。如果睇埋啲神視者咧，就連個褲都要除埋嘅。咁當時有個神視者就即係聖母就立即將佢嗰個披肩去遞俾佢，即係只係一個布咁去包住。咁呢度咧，我哋就可以默想翻嗰個赤裸啊，係啱啱同我哋今日嘅罪惡一個好明顯嘅對比。花地瑪聖母其中一個講嘅就係話唔道德嘅時裝將會引入呢個世界。咁今日正係一啲所謂袒露嘅服裝啊！周圍都係袒露，唔止喺互聯網睇到袒露。你連行街坐地鐵都可以睇到好多婦女，佢係好短啊嘅衣服出嚟。咁對佢哋嚟講，佢哋係唔知道嘅，佢以為我着出呢個係時髦啊咁樣啊。
咁但係嗰個咧係將你高貴嘅身體低貶咗。呢個服裝應該係表現出你嘅自己係高貴。我係一個天主嘅女兒，係好高貴嘅。但係而家人哋睇你咧，唔係睇你個高貴，而係佢望你嗰時唔係睇你點靚，你以為吸引人望，人哋只係睇你嗰時咧，係幻想咗人哋睇唔到嘅部分，係一個性嘅一個侮辱啊！即係話呢個人只係一個工具，係滿足我個眼嗰個嘅一個工具。嗰個人變成咗個工具，係成個身份都冇咗。佢一個工具就可以抌，可以唔要嘅，可以換個第二個人嘅。咁而咁樣嘅一個身份係好不堪入目嘅。咁耶穌有一個袒露嘅一個苦難，係同我哋嘅罪係好對比啊！我係講一個救贖，一個對比。而要翻轉頭啦，當我哋受到引誘啊，好多時譬如見到一啲袒露嘅嘢，我應唔應該望呢？咁如果我諗翻耶穌個苦難，即係我望之前啊，會俾到我力量。我知道當我咁樣去睇嗰陣時咧，係耶穌願意咁樣去受苦。當我哋多啲去了解呢個痛苦嗰陣時，佢嗰份愛嗰陣時咧，佢俾到我力量，即係話就算想睇，我都會另一面唔好睇。正確就係喺你成個7個介紹裏邊咧，去到第3個咧，你係講緊不停地鞭打。其實你可唔可以再細緻啲去講？因為你重複緊喺度講緊個鞭打啲喎。點樣不停鞭打咧？從嗰個臉譜上咧，係睇到有2個方向嘅2個人係左右2個人一齊打。點樣打咧？即係如果你喺左邊打嗰時咧。如果你向上打就咁樣斜啦，向下咁樣斜啦嚇，係咁樣斜嘅。咁但係另一個斜方就唔同啦。咁所以睇到係2個人一齊打嘅。咁點解2個人一齊打咧？即係點解邊會痛咧？如果你把尺咁打嚟就打你啦，但係邊就唔係，而係拉開個邊好遠，一路打一路用力，將個邊越嚟越快，咁然後撞落去，嗰啲力儲埋埋，去到最快嗰陣時。撞個身體，所以係咁樣痛㗎。咁如果你咁樣打嗰陣時，因為打落好痛㗎。但係打完你之後咧，你唔可以即刻打，你要將嗰邊拉翻開，再重新將啲力一路用力一路咁就加快。所以你打一下就要停一停，因為拉翻開啊嘛。咁然後再打又停一停。但係2個人打就唔同啦。呢個人打，當呢個停嗰陣時咧。第二個就打落去，咁呢個停拉開嗰陣時咧，左邊嗰個又打落去，所以係不停咁樣打，你係完全冇停嘅機會，係咁樣不停。咁我哋可以默想翻個就係話，人係不停犯罪，嗰個犯罪係令到天主好傷心。當人犯罪係個靈魂嘅喪亡。因為我哋犯罪嗰陣時係將自己貶低咗自己身體，無論係做乜嘢都係將自己好嘅變成咗拒絕咗。咁嗰陣時，個靈魂係喪亡啊！佢得唔到一個超性嘅生命，好似個靈魂死亡咁樣啊！一個咁愛我哋嘅天主係好傷心嘅，而從一個父母見住自己嘅兒女失足，父母係好傷心㗎。咁所以我哋每犯罪嗰陣時，係令到天主好難過，但我哋睇唔到，我唔知道天主點難過，所以可能我哋會犯罪。但係天主願意變成一個人，降生成人，到成為肉身，一路喺咁俾人鞭打，俾我哋睇到我哋犯罪嗰陣時，令到天主幾傷心難過，幾心痛。而呢個心痛唔單係2000年前淨係咁傷心痛，而係人類不斷犯罪，日偷日犯罪，夜晚可能性嘅犯罪，奸淫都被話繼續犯。咁所以我哋嘅主啊，係唔止係咁樣受難咧，而係
可以講2000年來不斷，佢好想我哋接受佢嘅愛，接受呢一份救恩，但係人心硬拒絕，寧願喪亡都唔要耶穌，係令到佢好傷心嘅。所以當我喺聖體面前所睇到耶穌嗰份愛情，睇到佢咁去愛嗰陣時咧，我就會俾到我力量。佢係咁愛我㗎，我係值得去陪住佢。既然人不斷咁樣犯罪，我願意恆久。所以我哋而家教會鼓勵我哋恆久去陪伴耶穌先睇。陳教授，你第4個 topic 咧就講到耶穌嘅面部啦。你係好特別咁講佢嘅眼啦、佢嘅耳啦同佢嘅口啊。咁呢度係代表緊睇到啲咩呢？我係想講嗰五官啊，係咁但係五官之中咧，個面咧係最明顯嘅，所以淨係睇個眼面嗰個傷啊。咁佢個面係傷得打到腫得好緊要㗎，其中一個眼睛係腫到幾乎成隻眼係關閉，睇到個面傷到好多地方。因為喺聖經度都睇到佢個要打佢啊，耳仔又打㗎嚇，打佢耳光啊，咁呢啲嘢眼耳口。咁而我哋人咧係一個五官嚟㗎，五官係一個好好嘅禮物啊！至少如果我睇唔到嘢或者係聽唔到嘢，我哋能夠做啲嘢，嗰個禮物係好好嘅。但係我哋犯罪嗰陣時咧，淨係用五官嚟犯罪，係俾咗個禮物我，讓我好好去用佢。但係我哋犯罪嗰陣時要用五官咁啊！如你唔用五官點犯罪啊？譬如我用個口去講人是非，講人是非嗰陣時係傷害人㗎喎，係其實係殺害緊人啊！用個口嚟殺人啊！咁所以出個口係俾人打啊！我耳仔人哋講是非，又中意聽下係咪啊？八卦聽下係咪啊？其實你唔聽人哋就講唔到啦，但係你聽嗰陣時，你對對方有機會講啦。其實你都係幫緊對方去犯罪㗎。咁但係睇到耶穌嗰咪俾人打個耳光啦，眼就更加明顯啦。而家互聯網都好多唔道德嘅圖片、唔道德嘅故事、唔道德嘅嘢啊，電影好乜都好，都加插咗入去嘅啊，隻眼想中去睇。咁但係當我哋睇到，其實呢個好多都係誘惑啊。譬如你睇戲嗰陣時睇下啊，有啲可能色情部分喎，可能會好奇喎，可能係有啲誘惑，我係想睇下喎。咁但係當你睇之前咧，我會俾你一個建議，就係話，當你用眼耳口做呢樣嘢之前，先停一停，默想一下耶穌個眼耳口俾人打，佢就會俾你力量去抵抗你嘅誘惑。陳教授，跟住咧你就有講到你嘅 topic 就係講個黐着整個頭。其實呢度應該係咪 refer 緊去啲人就要俾個刺冠佢戴？我哋從前面咧嗰個臉部上邊睇到前面個額頭就有傷嘅，但係因為嗰塊布咧係咁樣包住嘅，所以睇埋後邊咧就睇到就唔係淨係額頭，而係成個頭，大概數到嘅有30幾個地方係傷嘅地方嘅，俾刺嘅地方有30幾個地方。咁如果整個頭嚟講咧，你即係話個刺冠咧就唔係一個皇冠咁樣，而係好似頂帽咁樣，成頂帽都係刺，成個咁樣壓落去，所以係成個壓落去咁樣痛㗎。咁當然有啲刺會就講話刺到由呢度入去由眼眉去到長到出咗嚟啦，會好痛啦。咁成個頭都係受到刺冠，點解咧？嗱，當然以前嘅刺冠係點樣，我哋冇詳細記錄啊嘛。咁啲人一睇個冠咪等睇皇冠啊，因為當時佢嘅罪狀牌就話佢係猶太人君王啊，咁你係君王咁咪俾個冠你戴啦，係一個諷刺啦。但係成個頭都受傷啦，我哋都可以做少少默想㗎。
就係我哋犯罪嗰陣時咧，要有思想噶嘛，因為你冇思想犯唔到罪噶嘛。咁即係話係一啲唔好嘅思想，一啲壞嘅思想，一啲邋遢嘅思想。我哋犯罪嗰陣時點啊？即係成個頭、成個腦啊，都有一啲壞嘅思想。而耶穌就所以佢成個頭都俾刺落去。當我有啲邪惡嘅思想嗰陣時咧，最好默想一下，即係睇睇耶穌呢個樣啊，成個頭都俾人刺過。當我有咁嘅思想嗰陣時咧，俾到我力量，唔好有犯罪。今日咧呢一個第2集嘅時間呢，亦都差唔多啦。今次呢，我哋聽陳教授呢喺度講咗嗰幾點呢，其實我哋心情都好沉重啊，因為我哋睇到耶穌喺呢個苦難當中呢，即係似乎今次我哋嘅剖析呢係知道得更多，佢係有一啲絕不尋常，亦都係非常之深度嘅痛苦嘅。咁喺節目結束嘅時候，你同我哋做一個結束嘅祈禱啊嘛。好，主耶穌，你為愛我哋愛到極點，愛到我哋犯罪，對一個犯罪嘅人無論點樣傷你，你仍然係咁愛我哋。我求你打到我哋嘅心，將我哋個冰冷嘅心喺呢個苦難裏邊得到軟化，懂得咁樣去珍惜咁樣去回應你嘅愛。以上所求因主耶穌叫指名，啱嘛？啱啊！好啦，咁我哋呢一集又到此為止啦。喺下一次呢，我哋仲有一集呢，係因為剛才講嘅，我哋仲未講完嘅。下一集我哋再見，拜拜。